劉唐同雷橫啊，正喺度打到不可開交，有個秀才無樣嘅人出嚟勸，呢個人就係智多星吳用啦。佢表字學究，道號家亮先生，係本鄉人士。當時吳用就指住劉唐話：你唔好喐手，你為咩事同刀頭爭執起上嚟啊？唔關你秀才事。雷橫就話：教授你唔知啦，呢個嘢尋晚黑赤條條咁喺靈官廟裏頭瞓着咗，俾我哋捉住，帶咗去朝寶正間莊樹。原來佢係寶正嘅外甥，咁啊睇在佢舅父嘅面子放咗佢啦。朝天王請我哋飲咗酒，又送咗啲禮物過我，哈！呢個嘢瞞住佢舅父追到嚟呢處要問我攞翻，你話呢個嘢大膽唔大膽呢？吳用啊諗啦，奇噃，晁蓋同我都係自細相識嘅，乜嘢事都嚟同我商量嘅。佢啲親戚朋友我都知道晒，冇見過佢有呢個外甥噶，而且年歲亦唔登對啊，實係有啲古怪頂啦。好，等我勸開佢哋先，翻轉頭慢慢至問佢。於是吳用就話：喂，你呢個大漢唔好咁牛頸啦，你個舅父同我係好朋友，同呢個刀頭亦係有交情嘅。你舅父送咗啲禮俾刀頭，你係走嚟要攞翻，咁唔係傷咗你舅父嘅面子？好啦好啦，你睇在小生嘅份上，翻去啦吓，唔好嘈啦，我會同你舅父講噶啦吓。秀才你都唔知道咧，嗰啲銀啊唔係我舅父心甘情願送俾佢噶，佢敲詐我舅父嘅啫。佢如果唔還翻俾我，我點都唔翻去。雷橫就話啦：除非保證自己嚟攞，我就還俾佢，我就唔俾。哼！你冤禮我做賊，呃咗人哋啲銀，點解唔還啊？又唔係你嘅銀，唔還唔還？你唔還，你問下我手上呢把朴刀啦，佢肯你就唔使還啦。吳用又勸佢哋話：你哋兩個鬥咗半日都冇輸贏，咁要鬥到幾時先了啊？佢唔還翻啲銀過我，我就同佢鬥到你死我活先至了。雷橫火滾，我如果怕你添多半個土兵嚟同你打呢，都唔算我係個好漢，我幾大都要斬低你先至算數。劉唐啊拍到個心口，叭叭聲咁話：你估我怕你啊？嚟啊嗱！咁就上前啦噃。呢邊雷橫亦都指手畫腳咁湧上嚟啦，睇住兩個又要搏個命。吳用揸住喺中間嚟猛咁勸，邊度勸得住呢？呢個時候，只見嗰班土兵指住嗰邊話：呢保證嚟啦，保證嚟啦！劉唐擰轉身睇下，只見晁蓋就咁嬲住件衫，打開咗前襟，喺條路樹啊猛追過嚟，大聲咁話：畜生，唔准無禮！吳用啊笑起上嚟話啦，係要保證親自嚟，呢場交先要勸得住噶啦。晁蓋追到嚟，氣喘喘咁話：你就人呢雪鬥朴刀做乜嘢啊？雷橫話啦：呢位外甥啊，揸住把朴刀追住嚟，問我攞翻啲銀，我話唔還俾你，要還我自己還俾保證，唔關你事咁。哈！佢咁就同我打起上嚟，鬥咗50個回合。呢教授咪喺度勸緊咯？呢個畜生啊，小人一啲都唔知道，刀頭你俾個面我，請翻去啦，第日再登門賠禮。小人亦都知道佢係亂嚟嘅啫，唔會計較佢嘅。你睇下，又勞煩保證走咁遠嚟添。雷橫講完就帶住班土兵走咗啦。吳用就同晁蓋話：如果唔係保證親自嚟啊，幾乎鬧出一場大事啊！你呢位外甥確係使得好武藝啊！先頭小生喺籬笆入邊睇住噶啦，呢個使朴刀出咗名嘅雷刀頭都打佢唔過嚟，淨係識得價格遮攔咋？你話如果再鬥多幾個回合，我睇雷橫必定連命都冇埋，故此小生啊，快啲出嚟隔開佢哋啦！係啦。
你呢位外甥喺邊度嚟㗎？往日喺你莊樹未曾見過噃。晁蓋話：正話想請先生你嚟敝莊商量一件事，啱啱想叫個人嚟請你，就唔見咗佢啦。睇下槍架上邊唔見咗把朴刀，收尾聽見一個看牛仔話，有個大漢揸住把朴刀向住南邊一直追過去啊！咁我就連隨追住嚟啦。好彩得教授勸解住啫。教授，請嚟敝莊一趟，有件事要同你商量下。好啊，好啊。吳用翻入去書齋，掛翻起條銅鏈，同個主人家話：等陣啲學生嚟就話先生今日有事幹，放一日假啦。吳用閂好書齋度門，用鎖鎖住，就同晁蓋、劉唐一齊去晁家莊。晁蓋請佢哋一直入到去後堂，分賓主坐落。吳用問啦：寶證，呢個人究竟係邊個啊？呢位係江湖上嘅好漢，姓劉名唐，係東路州人士。因為有一單富貴，特意嚟揾我。尋晚佢飲醉咗，瞓喺靈官廟嚟，點知俾雷橫捉住，拉到嚟我間莊樹。我認佢係我外甥，咁先至得甩身。佢話北京大名府梁中書買咗10萬貫金珠寶貝，準備送去東京，同佢個外父蔡太師賀壽。日內就喺呢處經過，呢啲不義之財攞咗佢冇乜嘢唔妥啦。咁教授，佢呢一番來意應正我一個夢噃。我尋晚夢見北斗七星落喺我間屋脊上邊，斗柄上另外仲有一粒小星化咗到白光飛咗。我諗星照本家冇話唔利是噶。今朝早就係想請教授嚟商量下呢件事，你睇點呢？小生見到劉兄嚟得奇怪，亦都估到7、8成啦。呢件事啊好啊，不過又一樣噃，人多啊做唔成，人少又唔做得。敝莊空有咁多莊客，只一個都用唔上。而家只係得寶證、劉兄同小生3個人，咁點做得成呢件事呢？就算寶證同劉兄都係非常使得，亦都擔負唔了嘅。要做成呢件事，7、8個好漢就啱啦，多亦冇用。咦？莫非係要認證夢裏頭嘅星數？兄長你呢個夢非同小可啊！唔通喺北方仲有輔助嘅人嚟？吳用耷低頭諗咗一陣，佢眉頭一皺啊，計上心來噃。佢話有啦，有啦。晁蓋急急問佢話：先生，如果有心腹嘅好漢，就會請佢哋嚟做成呢件事啦。吳用話：我諗起嚟啦，有3個人真係義膽包身，武藝出眾，咁赴湯蹈火，同死共生嘅。得到呢3個人嚟，咁就做得成呢件事啦。呢3個係咩人啊？叫咩名？喺邊處住噶？佢哋係3兄弟嚟，喺濟州梁山泊邊嘅石碣村住，平時係靠打魚揾食，有時亦都喺水泊裏邊做下私商嘅勾當。佢哋姓阮，一個叫做立地太歲阮小二，一個叫做短命二郎阮小五，一個叫做活閻羅阮小七，係親兄弟嚟。小生往日喺嗰處住過幾年，識得佢哋。佢哋雖然係不通文脈啫噃，但係同人做朋友啊，認真講義氣，係個男子漢。所以小生就同佢哋來往，到而家已經有成2年多冇見面。如果有呢3個人，大事必成啊！係啊，我亦都聽聞過阮家3兄弟個名，就係未見過啫。係啦，石碣村嚟呢度只有100零里嘅路程，使個人去請佢哋嚟商量下好唔好呢？使人去請佢哋點肯嚟噶？等小生親自去嗰度，
就憑我3寸不爛之舌，碎佢哋入伙。先生高見啊！幾時起程呢？事不宜遲，我今晚3更起程，聽日晏晝就可以到嗰處啦。好極啦！晁蓋又吩咐啲莊客擺酒啦。吳用又話：北京到東京啲路我都行過，就係唔知道生辰綱運邊條路嚟啫。劉兄，呢次又要麻煩下你，唔好怕辛苦，漏夜趕去北京探聽下起程嘅日期，同埋究竟運邊一條路嚟啊？咁小弟亦都係今晚起行。啊，咪住，佢嘅生日係6月15，而家先至係5月初幾，仲有40-50日，仲係等小生說服咗3縣兄弟翻嚟，到嗰陣先至請劉兄去啦。晁蓋話：咁亦好，劉唐兄弟你就喺呢處等候啦。咁當日佢哋飲咗成個下午酒，到咗晚頭黑3更時分，吳用起身啷口洗面，食咗飯，攞咗啲銀收埋喺身邊，腳翻對草鞋。晁蓋、劉唐送佢出咗莊門，吳用呢漏夜就趕去石碣村，行到第二日晏晝行到啦。吳用喺度住過嘅，識得路，唔使問人。嚟到石碣村就一直行去阮小二屋企，行到門口睇睇，只見水邊彎住幾隻小漁船，竹籬笆上面就晾住一塘爛漁網，依山傍水，約莫有10零間草屋。吳用嗌咗一聲：二哥喺咪屋企啊？只見有個人喺裏邊行出嚟，呢個人啊，生得面凹口闊，兩眼有神，心口長咗執黃毛。佢頭戴一頂爛頭巾，身穿一件舊衣服，打大赤腳。呢個人就係阮小二啦。佢一見到吳用，連忙行過禮話：哎呀，教授喺邊處嚟啊？今日乜嘢風吹咗你嚟呢度啊？有啲小事特登嚟求下二郎你，有咩事即管開聲。小生自從離開咗呢度，眨下眼就2年啦。而家喺一個大財主屋企教書，佢係要請飲，想揾10零條14-15斤重嘅金色鯉魚，因此就特登嚟揾阿二郎呢。大鯉魚係嘛？小人同教授飲幾杯先，你講。冇錯啦，小生嘅來意亦係想同二哥飲翻幾杯。嗱，湖對面有幾家酒店，我哋爬艇過去呢。啱啦，我都要揾阿五郎講句說話，唔知喺唔喺屋企呢？我哋去揾下佢就係啦。咁2個人落到湖邊，阮小二喺條木樁樹解開一隻艇仔嘅纜繩，扶住吳用落咗艇，喺樹頭啊攞咗支槳出嚟，掘幾下就爬咗開去。爬下，阮小二將隻手一入，佢嗌話：七哥，有冇見到五郎啊？吳用望過去，只見喺蘆葦林裏邊有個大漢爬隻艇出嚟。呢個人啊，闊面凸眼，腮邊長住一把黃鬚，周身烏卒卒，好似生鐵打成嘅咁。佢頭戴一頂遮陽黑草笠，身穿一件格仔布背心。呢個就係活閻羅阮小七啦。一邊罩住艇，一邊問：二哥，你問五哥咩事啊？吳用見到佢就話：七郎，小生特登嚟揾你哋有說話講啊！啊，教授，我哋好耐冇見啦喎！七郎，一齊同埋二哥去飲杯酒咧！好啊，好啊，小人都唔知幾想同教授飲翻杯噶啦，只一直都冇機會見面啫。2隻艇一前一後爬咗冇幾耐，就爬到一笪地方。呢處四周圍氹氹框都係水，有個小島仔上邊7、8間草房。阮小二就嗌上去話：阿媽，五哥喺唔喺度啊？有個白爺婆出嚟話啦：佢啊，魚又冇去打，日日咁去賭錢，輸到1文錢都冇晒。呢啱先連我頭上嗰支銀釵都攞埋去，話要去虛賭過喎。
阮小二笑咗一笑，又將隻艇爬翻開。阮小七喺後邊嗰隻艇住話：阿哥啊，你真係唔知點解嘅，賭親都係輸。你話晦氣唔晦氣呢？咪話五哥冇得贏啊！我亦都輸到光晒啦。吳用聽見個心就諗啦，呢次啊實中我嘅計啦。兩隻艇一拍咁爬去石碣村嘅墟鎮，爬咗半個時辰，只見前面獨木橋邊有個人挽住2串銅錢落嚟解艇。阮小二話：呢五郎嚟啦！呢個阮小五啊，生得雙手如鐵棍，兩眼似銅鈴。佢斜斜地咁戴住一頂爛頭巾，鬢邊仲插住朵石榴花添，褸住一件舊布衫，打開胸，心口上邊青必必咁刺住一隻豹。佢立高褲腳，條腰束住一條格仔布手巾。吳用就嗌佢一聲話：五郎，好唔好手氣啊喂？哦，原來係教授啊，嘿，成2年冇見啦噃。我喺橋上面望咗你哋好耐噶啦，估話邊個呢？阮小二就話啦：我同教授去過你屋企揾你，阿媽話你去咗墟鎮賭錢，咁啊一齊嚟呢處揾你啦。嚟啦，嚟同埋教授去水角嗰邊飲幾杯。阮小五連忙喺橋邊解開隻艇仔，跳咗落去，攞起支鷂一爬就爬埋一拍。3隻艇爬咗冇幾耐，就嚟到嗰間水角酒店啦。3隻艇都彎喺水亭下邊嘅荷花蕩嚟，扶吳學究上咗岸，入到間酒店，喺水角裏頭揾到張台。阮小二話啦：先生唔好怪我哋3兄弟咁粗魯，請上座啦。唔敢當，唔敢當。阮小七話啦：唔好你推我讓啦。嗱，阿哥你坐主位，請教授坐客席，我哋2兄弟就隨便坐先啦吓。吳用話：七郎真係爽快。4個人坐落之後，叫酒保打咗1桶酒嚟。店小二就擺好咗4隻大酒杯，就4雙筷子，跟住攞咗4碟菜1桶酒嚟，就放喺張台處。阮小二就話：有咩好送酒噶？今日新劏咗一隻黃牛，好肥好靚，啲肉啊好似花糕咁嘅，啱唔啱啊？大嚿大嚿，切10斤嚟啦。阮小五就話：教授唔好見笑啊，確實係冇乜好嘢嚟款待你，搵搞晒你哋啊真，千祈唔好咁講。冇耐，牛肉攞咗嚟，分做2碟，個酒保啊猛咁同佢哋斟酒。阮家3兄弟夾咗幾件俾吳用，嘿，真係食咗幾件，吳用就食唔落。嗰3兄弟啊，狼吞虎嚥，大刷一輪。阮小五就問：教授嚟呢度有何貴幹啊？阮小二就話佢聽：教授而家喺一個大財主屋企開咗間館教書，今日嚟到話要10零條金色鯉魚，要14、15斤重一條嘅，特登嚟搵我哋。阮小七就話啦：你話平時呢要30、50條都有啊，咪講話10零條啦，仲要多啲，我哋幾兄弟都包得起。至而家就算要啲10斤重嘅都好難得。阮小五話：教授咁遠嚟，我哋點都搵10零條5、6斤嘅送俾教授啦。吳用就話啦：小生帶咗好多銀兩嚟啊，價錢係唔論嘅，不過細條嘅就唔合用，係要14、15斤重嘅至啱。阮小七話：教授真係搵唔到啦，就算先頭5哥應承話搵啲5、6斤嘅，都唔係話即刻就有噶，都要等幾日先得噶。啊係啦，我哋艇處仲有1桶魚仔，好生猛嘅，等我攞埋嚟送酒至得。講完，阮小七就去艇處攞咗1桶魚仔上嚟，約莫有6、7斤，攞咗去灶頭自己喐手整好咗就分做3碟，擺咗張台處。阮小七就話：教授嚟啦，隨便食啲。咁4個人又食咗一輪，睇住個天就嚟夜啦。吳用嘅心諗：喺酒店呢度嚟好難講說話嘅，今晚梗係喺佢哋屋企過夜噶啦。好，去到先至講啦。
阮小二就話：而家就嚟夜啦，教授就請喺我屋企瞓一晚先，買魚啲事聽日再算啦。小生嚟呢度一趟真係千難萬難，好彩你哋三兄弟今日喺齊處，睇嚟今日呢一圍酒就梗係唔肯俾我出錢噶啦。咁呢，今晚小生就喺二郎屋企過一夜，我呢度有多少錢，唔該就喺呢間酒店買佢一程酒，買啲肉，喺川樹買2隻雞，今晚大家再嚟一醉啊，點啊？阮小二就話：使乜教授你使錢呢？我哋幾兄弟整咪得咯，使就冇辦法咩？我嚟就係要請你哋3位，如果唔俾我請，咁小生告辭啦。阮小七就話：既然教授都咁講咯，我哋恭敬不如從命，食咗先至算啦。到底係七郎爽快，於是吳用攞咗1兩銀交俾阮小七，同主人家買咗一程酒，借咗個大甕路轉過嚟裝好，買咗20斤生熟牛肉2隻雞。阮小二就同個店主人話：嗱，我啲酒錢一齊俾埋你啦。唉，今日真係盛惠晒啦。4個人離開咗酒店，翻落艇，將啲酒啊肉啊都放喺艇嚟，解開纜就一直爬去阮小二屋企。嚟到阮小二屋企門前，上咗岸，彎好啲艇，攞齊啲酒肉，4個人一齊入去後邊水亭坐落。原來阮家3兄弟啊，只有阮小二娶咗老婆，阮小五、阮小七都仲未曾結婚。阮小七劏咗雞，就叫阿嫂同一個攞翻嚟嘅細路仔喺廚房整餸，到1更咁上下，整好晒啦就開台飲啦噃。吳用敬咗佢哋3兄弟幾杯，又提起買魚嘅事。佢話：你哋呢處咁大嘅地方，點解冇咗呢挺大鯉魚呢？吓，阮小二就講佢聽：實不相瞞啦，教授，呢啲大鯉魚啊，除非梁山泊就有啦。我哋呢度石碣湖細個頭，唔容得落啊。呢處去梁山泊冇幾遠嘅啫，水路都通噶，點解唔去打啲呢？唉，唔好提啦。咦，二哥為咩事嘆起氣上嚟啊？阮小五就話：教授你唔知噶啦，起先呢，梁山泊係我哋幾兄弟嘅衣食飯碗嚟嘅，至而家絕唔敢去。咁大一笪地方，官府斷估唔會話禁止打魚啩？咩官府禁止打魚啊？就算係個活閻王都禁唔住啊！既然唔係官府有禁令，點解又絕唔敢去呢？教授你都唔知道來龍去脈，講俾你聽啦。係咯，小生真係唔明白。阮小七接住話：呢個梁山泊啊，難講啦。而家個水泊俾一班賊佬佔住，唔准打魚。係咩？小生唔知噃。哦，原來而家有班賊佬喺樹啊！我嗰處又冇聽講過噃。阮小二就講俾吳用聽，佢話嗰班賊佬做頭嘅係一個落第舉人，叫做白衣秀士黃倫；第2個叫做摸着天杜遷；第3個叫做雲裏金剛宋萬。打落呢，仲有個漢地忽律朱貴，就喺李家渡口開酒店，專門探聽事情嘅。呢幾個都冇緊要，而家新嚟咗個好漢就犀利咯，係東京禁軍教頭，叫做咩豹子頭林沖，武藝十分叻嘅。呢幾個賊男女聚集咗6、7百人，打家劫舍，收買路錢，打腳骨，搶劫啲來往客商。唉，我哋有成年幾冇去嗰度打魚啦，而家個水泊俾佢哋霸住，即係打爛咗我哋隻飯碗。所以真係一言難盡。哦，原來咁嘅，小生都唔知道有件咁嘅事噃。係咯，咁點解官府唔嚟捉佢哋呢？吓，阮小五就話：官府，哼，佢哋一喐親就嚟害我哋老百姓，一聲話嚟鄉村剿匪啦，
首先就將你老百姓屋企養嗰啲豬羊雞鵝冚唪唥食清光，臨走仲要送錢俾佢哋。而家啱啦，等嗰班人整下佢哋就啱啦。嗰啲逐賊嘅緝捕人員邊度敢落嚟鄉村噶？佢哋上司一話派佢哋嚟啫，就嚇到賴屎賴尿咯，仲講話捉賊添，正眼都唔敢望下人哋啊！阮小二就話：不過咁講開又講啦，我哋雖然打唔到大魚，亦慳翻唔使繳咁多苛捐雜稅。吳用就話：哦，如果係咁，佢哋嗰班家伙啊幾快活噶噃。阮小五話：佢哋唔怕天，唔怕地，唔怕官府，論稱分金銀，着親都係綢緞，成程咁飲酒啊，大嚿咁食肉，有咩嘢唔快活啊？唉，我哋兄弟三人，空有一身好本事，點學到人哋啊？吳用聽咗個心啊，暗暗歡喜，得啦，咁就好用計啦。阮小七就接住話啦：人生一世，草木一秋，我哋淨係識得打魚過日子。你話能夠學得佢哋咁啊，日日都係好噶。吳用就話啦：呢啲咁嘅人，學佢哋做咩嘢啊？佢哋做埋晒嗰啲勾當，唔係話打幾十板就了事噶噃，俾官府捉到啊，不得了噶。阮小二話：而家啲官府都有公道嘅，一片糊塗，無數咁多犯咗彌天大罪嘅，乜事都冇。我哋幾兄弟都冇機會過下啲咁嘅好日子。如果有人肯帶挈下我哋啊，幾大都去啊。阮小五話啦：我時時都係咁諗噶啦。我哋三兄弟嘅本事又唔係唔及得人哋，不過有邊個識得我哋啊？阮小七跟住話啦：如果有人睇得起我哋，嘿，水裏嚟就水裏去，火裏嚟就火裏去。如果能夠快活得佢一日啊，就算係死都死得眉開眼笑啊！吳用嘅心啊暗暗歡喜啦。你三個都有意啦，等我慢慢嚟引佢哋至得。吳用就敬佢哋三兄弟飲咗2巡酒，就話：你哋三個敢唔敢上梁山泊去捉呢班賊佬呢？阮小七就話啦：就算捉到佢哋，又去邊處請上啊？啲盞比江湖上都好看笑話嘅啫。照小生嘅睇法，既然你哋話打魚又唔打得咯，咁不如去嗰度入埋佢哋一伙，唔係仲好？阮小二就話：唉，先生你又唔知啦，我哋三兄弟啊商量過幾次話要去入伙噶啦，只聽嗰個白衣秀士黃倫嘅手下講，話佢個心地好狹窄嘅，唔容得人落嘅咁話。前次東京嗰個林沖上山啊，聽講都唔知幾翳氣，黃倫嗰個嘢依撈七都唔肯收人嘅。我哋三兄弟睇見咁樣都冇晒心機啦。阮小七就話：佢哋如果學似老兄你咁慷慨，咁睇得起我哋三兄弟啊，咁就好咯。阮小五就話：嗰個黃倫如果學得教授待我哋咁有情分嘅，我哋早就去咗啦，仲使等到今日咩？我哋三兄弟啊，替佢去死都甘心啊！唔好咁講，好似小生咁嘅人算得乜嘢啊？而家山東河北幾多英雄豪傑啊！阮小二話：冇錯，好漢係唔少，不過我哋幾兄弟都未曾遇見過一個啫。吳用就話啦：呢處就有一個啦。你哋估吳用講出邊個英雄好漢呢？咁就下次再講啦。